我想講，我係從來未拍過新玩具嘅開箱片，但係今次我真係忍唔住咧，我夠膽講佢係2025年最出色嘅火車玩具，係玩具唔係模型，而呢一部咁出色嘅火車玩具就係、早いグランド光新登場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翻到嚟輪唔到嘅 channel 啊！我樂嬸啊。Natasha，哇！今次咧呢個開箱犀利啦，因為咧呢個應該係我2025年最期待嘅玩具啊，就係100系新幹線 Real Class 嘅 Grand Hikari 啊！就咁睇一睇咧，真係好鬼靚嘅啫！呢個你覺得咧？我覺得驚喜喺呢一度，我哋買咗2盒，一盒咧係佢買嘅，一盒咧就係我自己買嘅，所以我哋就有2盒喺度啦。我哋今年其實都搭咗幾次新幹線啦。嗱，咁啊你都知道有站停咗 Kodama 啦，跟住就快少少就係 Hikari 啦，咁啊最快就係 Nozomi 啦。有冇聽過 Grand Hikari 呢一個名？唔識啊，我淨係知你最中意呢個。係嘅。咁我都想趁呢個機會咧，咁就同大家科普一下 Grand Hikari 嘅歷史嘅。1985年10月1號，有 New Shinkansen 之稱嘅100系新幹線投入服務，特徵就係採用咗 Sharp Nose 嘅車頭設計，中間第8同埋第9卡都係雙層車卡。1989年3月11號，為咗對抗內陸機而生，主打更快更豪華嘅 Grand Hikari 正式投入服務，特徵係中間有4卡雙層車卡，其中1卡仲要係餐車添。最高營運時速由本來嘅220公里提升至時速230公里。由新大阪去到博多站只係需要2小時49分鐘，由東京去到博多站仲要係6個小時之內跑完。留意翻 Grand Hikari 出現嘅年代咧，係連 Nozomi 同埋品川站都未出現嘅，所以呢個 Grand Hikari 咧係當時東海道山陽新幹線上面營運速度最快嘅列車啊！如果計埋搭內陸機前後嘅等候同埋移動時間嘅話，佢真係可以快過搭飛機㗎。不過隨住300系 Nozomi 嘅誕生，班次變得越嚟越頻密，100系終於喺速度最前線退落嚟，改編成為4卡嘅 P 編程同埋6卡嘅 K 編程，繼續為山陽新幹線提供服務。2012年3月16號，100系同埋300系喺同一日 last run 之後榮休，正式走入歷史。好，大家係咪對呢個 Grand Hikari 有多少少認識嘅咧？咁如果大家想睇100系新幹線嘅真車咧，咁我當然係可以去京都啊同埋名古屋嘅。咁但係我哋未有得去日本住，所以就拿翻一盒出嚟自己喺屋企玩，自己睇啦。喂，咁事不宜遲，不如我哋拆咗佢嚟睇下咯。呢個重任交俾你啦。咁靚嘅玩具，梗係留翻俾送咗個老婆開㗎啦。其實咧，而家100系咧喺我哋2個心目中咧有個花名叫做想知點解咧，就睇翻我哋上年去砌 Parallel 嗰條片咯。哇！大家咧就會見到4卡啦，咁啊4卡咧就有車頭啦、中間車啦，同埋呢個食堂車啦，同埋呢個車尾嘅。點解呢個好似得半卡咁？佢俾人批咗個頭。係因為咧車頂咧係有2個嘅，一個係 low type 啦，一個係 high type 嘅。咁 high type 咧佢就理論上咧望落咧就會象爭少少個比例。聽聞咧 high type 咧係啱好可以過橋腳嘅，所以我哋之後會試一試嘅。咁我開㗎啦喎！開啦！第3卡、第4卡，佢呢個套裝咧係會包埋3條路軌，得3條㗎咋？佢呢個套裝係得3條嘅，不過咧佢就會啱好可以吸上去。得啦，呢個就係 JR 西日本嘅100系新幹線 Grand Hikari 啊！你睇下佢其實係好有質量感，其實遠睇咧，我已經覺得佢有少少唔似係玩具啊，佢開始有少少係玩具同模型之間嘅嘢嚟㗎啦。啱啱好500蚊有找啊，又有頭燈，又咁像真，大家等咗13年，又終於再出翻100系新幹線，呢個都算係有誠意嘅作品嚟㗎啦。就咁睇咧就唔夠嘅，稍後咧我會砌一個少少嘅 layout，就同大家測試下呢架車到底行起上嚟會係咩模樣嘅。話都冇咁快，已經完成咗設置今日測試用嘅 layout 啦。咁呢個 layout 咧有幾個 feature 嘅，有後面嘅大鐵橋啦，有中間嘅4線月台車站啦，有呢個車輛基地啦，同埋有呢個通過用嘅
車站啦，4線高架車站嘅下方咧有一條測試用嘅線路嘅。我主要係想睇下100係 Real Class 係 High Type 嘅情況之下，到底能否順利通過下方嘅呢條通道啊？今日嘅主角啊，當然係佢哋啦，就係全新嘅 Real Class 100係啦。咁右邊呢一架咧，就係我好細個嗰陣，我第一部買嘅100係啊，嗰陣時喺灣仔某某玩具鋪都係69蚊嘅啫，去到全新呢一部啦，咁已經係去到500蚊有找啦。咁但係你見到咧兩架車嘅質量咧係好唔同嘅。咁今次測試嘅 Real Class 咧，其實係設定上有啲唔同嘅。右邊呢個咧就係用咗 High Type 嘅 Panthercraft， 左邊呢架咧就係用咗 Low Type 嘅 Panthercraft。到底呢個又過唔過到呢啲位咧？我哋又試下啦。哦，個頭燈真係好靚喎，係呢個係 High Type。通過呢個大鐵橋得唔得咧？係唔得嘅。頭先 High Type 係唔得嘅，而家變咗 Low Type 嘅 Panthercraft， 我哋再出發啦。大鐵橋能否成功通過咧？呢個新少少嘅大鐵橋，哦，凹陷喎。好啦，我哋啱啱就試完咗呢個 Grand Hikari 啊，大家覺得佢有型定冇型咧？我啊覺得佢非常有型啦，你咧？話佢開心到乜咁？OK， 咁咧我就順便咧我就作少少未來嘅預想啦。大家見唔見到咧？呢度咧貌似係一個分離式嘅頭鏟組件啊！心水清嘅朋友咧，如果你呢個換翻一個有鏟雪包圍啊，我稱為鏟雪包圍啦嘅頭唇。然後咧，呢啲藍色變咗到綠色嘅話，大家知唔知會變成咩咧？冇錯啦，就係200係新幹線 Shark Nose 啊！我都覺得遲啲會有100係嘅 Fresh Green 啦，唔排除會有啲全單層嘅100係啊，咁就模擬翻之前退役嗰陣咧嘅嗰個模樣嘅。100係又出咗，咁0係又點咧？即係你話嗰個啊0係好靚喎，幾時先出啊？根據我估計咧，應該佢會係2028年出嘅。咁耐？嗱，點解係有意思嘅？因為2028年咧就係0係新幹線退役20週年啦，咁快20年啦已經。咁今日都講咗好多啦，中意呢條片嘅朋友就記得comment like and share 啦。然後咧，我哋今個聖誕節咧都係諗住會砌個大嘅 parallel， 咁啊梗係貨100係啦，同埋東海道山陽新幹線啦，一齊喺度玩啦。今年我哋都見到好多車㗎咋，乜都齊晒。我哋睇下我哋有幾時去日本啦。好啦，下次都要再去追車。好，就咁話啦，拜拜。咁啊，事不宜遲，大家記得繼續睇片啊！完全冇理你啊，sorry。不過咧，佢已經係好想蠢蠢欲動，好想玩嘅。好啦，我哋真係去玩啦〜